下一位係李廣宇議員，唔該。好啊，唔該主席。我個提問呢就係關於2.29嘅。咁喺入邊呢2.29度呢有提及到呢，其實營運商 A 呢係需要對成個整體嘅管理係有個責任嘅。咁但係即係我哋有咗審計報告之後，我哋同翻營運商 A 去溝通咗之後呢，我見局方嘅reply 就係講緊話需要佢哋定期要俾個 report。咁個問題就係咪佢俾咗定期有個報告俾你哋，話佢跟住落去個營運個情況係點就已經 OK 咧嚇。咁如果佢一路話俾你聽，每個月都係繼續又係同一個原因嘅啊，因為啲店鋪個地點好差，所以我哋啲生意依然係租唔到出去。咁嘅情況，你哋又係咪會繼續收貨咧嚇？咁我另外咧，我哋睇到幅圖咧係有喺呢個 photograph 4A to D 嘅。咁我哋見到咧，喺灣仔碼頭嗰度咧，其實佢有好多嘅店鋪啊，有好多唔同嘅 area 咧，係用咗嚟放貨嘅嚇，即係2A to D 同埋4A to D 都係啦。咁呢啲咁嘅情況，佢會唔會喺個因為佢放咗貨嚇，咁所以就變咗喺個 report 嗰度咧，即係報告嗰度佢係租咗出去，但係其實實質佢用咗嚟放一啲雜物。咁對於成個營運或者成個生態嘅情況咧，都唔係一件好事啊！係咪你想見嘅咧？嚇，而大個報告仲要見唔到喎，你一定要派人落去先睇到嚇。咁我估先答咗呢個問題先。好，局長答，好，唔該。好，我簡單答一答啦。我諗我哋任何嘅規管或者任何嘅跟進呢，都應該係以結果為目標嘅。因為呢，其實我哋相信專營渡輪營辦商，佢作為一個商業機構，佢要去維持佢嘅財務可持續性呢，正正就係要希望能夠盡量去拓展佢嘅票務同埋非票務收入。咁所以呢，呢一個係一個公司嗰個嘅責任。而處方呢，佢哋會係能夠未來呢，好快會係有一啲優化嘅一啲嘅監督嘅程序呢，其實呢，呢個呢都係一個協助同埋一個鼓勵。咁我都期望呢，無論係營辦商或者係處方呢，都會呢朝住一啲呢可行嘅一啲切實嘅目標呢，嚟到去達至到呢一個係能夠最佳嘅效果嘅。咁或者都可能請阿處長喺呢方面可以補充。好，處長唔該。好啊，多謝主席。李議員嗰個關心呢，唔需要太擔心嘅，因為我頭先講過話啦，我哋呢由今個月開始呢，就會係要求營辦商呢係提交佢碼頭個租務嘅資料。咁呢個資料呢，當然你係空置與否呢個必定要要包含啦。嗰個鋪呢，嗰個用途，譬如係零售、儲物，亦或係餐飲，我哋都要佢指明嘅。嗰個租金水平都會係需要嘅。咁呢個呢，就唔係話我哋識做生意，不過呢，起碼我哋呢會知識，唔係話你全部租出咗啦。因為我哋呢都好同意，如果你話而家係租出嚟做儲存嘅資用呢，租金上呢，我哋都理解係會收到嘅。咁但係對於成個碼頭嗰個形象啊、人流啊，都未必係一個即係最正面嗰個效果。莫講話咧，對於嗰個海濱一帶嘅活化成個嘅活動咧，都似乎冇乜一個嘅聯乘效應嘅咁。咁所以咧，亦都係因此咧喺灣仔碼頭咧嗰10間鋪咧，的確而家咧就係作嚟做倉存嘅用途嘅，係有一個租金收入。咁但係咧就正正我哋睇到呢一個嘅發現之後咧，已經即刻同營辦商咧積極去跟進。我哋咧已經請營辦商咧同相關嗰個租客咧去進行溝通。咁效果都係正面嘅。嗰個租客咧就已經係計劃咧將有關嗰啲店鋪咧就轉為食肆同埋個零售嘅業務。有一啲嘅改建嘅工程咧，其實已經開始展開添。亦都有呢一個嘅時間表嘅。
希望就係呢個下半年呢，係會陸續引入一啲呢啲嘅新嘅鋪頭，帶旺人流同埋嗰個嘅形象會好啲。咁當中呢，我哋亦都俾咗一啲意見啦，就係譬如會唔會係引入一啲同寵物呢個經濟相關嘅一啲嘅鋪頭啦，又或者一啲嘅運動嘅概念啦，因為沿住海濱都有唔少人即係跑步做運動，甚至乎頭先好多議員都有提及過，其實海濱咧灣仔嗰度話有唔同嘅文藝嘅活動啊，甚至乎年中咧都有啲相當大型嘅國際嘅文化嘅盛事，又係咪喺嗰度咧係可以做一啲聯乘或者用嗰種嘅概念店，令到成個碼頭，以至到咧其實佢個渡輪嘅活動啊、生意啊呢一個嘅服務咧，係吸引到一啲本地客又好、遊客又好咧，都覺得啊都應該試搭一下喎咁樣。係，多謝主席。好。好啊，我覺得好好，即係處方即係幫佢俾埋意見啦，去幫教埋佢點樣做生意咁樣啦。咁但係我擔心嘅就係，如果我哋單係靠睇嗰個報告咧，即係好可能就係到期時同一啲街市、一啲舊式嘅街市嘅情況一樣，佢寫係零售，但係最後尾結果覺得可能擺個人喺度做唔到生意，結果都係變咗嚟放貨嘅嚇。咁呢個可能到期時就唔係單靠睇個報告啦，你要真係要定期落去睇，間中要抽落去睇先做到，咁就會增大咗大家嘅工作量，所以真係要諗清楚呢個位。我哋唔係話覺得佢冇心，我哋只擔心嗰班人係無力嚇。咁呢個我覺得要係小心。我望翻表三表三嗰度咧，頭先吳錦華議員都有提及到嘅。我就係望翻2023年個整體嘅總收入個稅前盈利嗰度啦。咁你望翻2023-24年咧，係由蝕1000幾萬去到賺1000幾萬，即係講緊中間個分別個差價係大概係2000萬。咁你望翻個細分嘅位呢，其實我哋可以見到呢係嚟自票務呢係提升咗1000嚇，嚟自租務即係嚟自租務呢係提升咗300。而其他非票務收入咧係增加咗800嘅，咁所以我哋係見到咧，我相信營運商係真係有嘗試用心去諗下點樣去增加個收入，咁局方都係有好多工作做咗喺度。但係如果你睇翻個 percentage 咧，其實票務係由嘅總體係8000萬提升1000，講緊係大概個升幅係15%嚇。租務係由2000幾萬、2006萬提升300，個租務咧反而係講緊係10%嚇，即係比較細。而非票務咧，佢係比較好嘅，由3000萬提升咗800萬，即係總共接近超過25%。咁所以咧，我真係想針對翻喺個租務嗰度咧，我覺得我哋局方或者處方係咪應該同呢啲嘅營運商有個更加好嘅一個，即係喺衡工量值底下嘅一個更加好嘅 KPI 嘅量度，包括我哋可以參考下而家嘅街市啦，即係佢哋啲新型嘅管理，又或者其實我哋對於呢啲嘅營運商係咪應該分拆翻佢哋喺船務嘅營運同埋喺店務嘅營運嗰方面呢，可能係要分拆一啲嘅唔同嘅 contract 出翻嚟呢嚇，我哋令佢哋嗰個營運商真係去接你呢一張 contract 嘅係做開船務嘅，佢就真係 focus 係船務嘅人。另外佢係商店嘅 part 咧，就真係擺翻啲做生意嘅人嚇，即係我哋明佢有心，但係未必佢哋去接你呢單生意嗰個營運方咧係有咁嘅能力去做呢啲嘢。你做船嘅，你點樣去諗生意咧嚇？咁如果當我哋分拆咗呢啲嘅 contract 去出去或者 subcontract 啦，咁成件事可能對於處方啦，你哋嚟緊同呢啲營運方去繼續合作嘅情況底下咧，就唔需要你哋自己咁費煞思量，要幫佢諗埋計點樣去做咯嚇。咁我唔知道呢個處方有冇咁嘅意見嚇，可以俾局長答先。好啊，好多謝李港元議員提嘅。我諗呢個都觸及咧，我哋喺管理專營渡輪嘅服務嘅時候咧，我哋嘅政策嘅出發點。事實上咧，我哋而家都係會好突顯係有為政府，亦都咧要配以一個高效嘅市場。咁而專營渡輪營辦商咧，其實我哋喺幾年前嘅時候同佢去傾同埋商討關於延續個專營權咧。事實上咧，如果我嘅記憶冇記錯咧，我哋係續15年嘅。呢個15年嘅一個專營權咧，係一個唔短嘅時間。
我哋亦都有信心咧，呢個專營渡輪營辦商咧，佢嘅管理層同埋佢嘅團隊咧，都係具備唔單止係營運呢個百年老店嘅經驗啦，亦都咧係喺有佢哋嘅一啲嘅團隊嘅支撐咧，係去拓展佢哋喺一啲非票務收入。尤其是我好記得咧，當時政府同專營辦商去傾嗰個延續專營權嘅時候咧，正正就有積極去探討咧，點樣可以喺個碼頭空間嗰度咧，係能夠掌握到嗰個市場嗰個脈搏，適時地咧係能夠吸引到一啲會有興趣嘅一啲嘅碼頭嘅鋪頭嘅營辦商咧，係去作為佢哋嘅租客。咁其實你睇翻過去歷史呢幾年裏邊，你睇翻咧，其實唔單止係睇嗰個收入、票務收入或者係非票務收入，佢佔嗰個佔比，其實都值得可以睇睇嗰個嘅數字。因為咧，來自喺票務收入咧，其實我哋會睇得到，雖然嗰個人次咧就未能夠回復到2018。咁但係咧，其實中間咧都經歷咗有2次咧嘅票務嘅調整㗎，就分別係2021 2月同埋2023年嘅4月啦。咁其實咧都喺呢一方面咧，佢個票務收入咧嘅增幅咧都係符合預期嘅。第二方面咧就係喺物業租金嘅收入嗰度咧，當好似頭先阿李議員提到啦，我哋睇到嗰個嘅佔比咧就係跌咗，咁個收入嘅嗰個實數目咧就輕微下跌，但係咧都係大概係停留喺2000幾萬，未到3000萬。咁我都特別我印象記得咧，當年喺早年嘅時候咧，正正就係因為喺中環碼頭同埋喺灣仔碼頭分別咧都有2個比較大嘅餐廳進駐，係具吸引力，尤其是喺灣仔碼頭添。咁呢啲嘅租戶咧，其實佢哋當時咧係有幾好嘅客戶嘅招來啦。咁所以咧喺租金嗰度咧，係的而且確咧為呢個營辦商咧帶嚟一個比較可觀嘅收入。咁所以一方面，好似頭先運輸署署長所講啦，我哋會極力去協助佢喺程序上、機制上邊會去督導佢，盡量係去協助佢之餘咧，其實掌握個市場脈搏。如果你能夠將一啲空間靈活啲去打通用到，而吸引到一啲係具號召力、去叫座力嘅一啲嘅，譬如餐廳或者係零售進駐嘅話咧，其實呢一個咧係比起將啲鋪頭拆細，然後咧就係去有啲租戶係擺倉儲咧，呢個的而且確係會有改善嘅。值得提多一點咧，就係非票務收入，其他非票務收入咧，其實都睇到營辦商咧，即係我哋大家咧都係要均真去睇啦。佢喺嗰個廣告收入啊，或者佢出租船隻收入嗰方面呢，其實我睇到佢呢幾年好努力，即係差不多係由2018年嘅1400萬呢，係增長到去呢2900萬，差唔多近300萬，3000萬。咁所以呢，呢一個嗰個增幅呢，我見到係翻一番嘅。咁所以呢，我哋嚟緊都會呢去細化呢，睇到呢一次嘅數字啦。其實審計署都好幫到我哋嘅，亦都俾到我哋再多啲嘅立體嘅角度呢。呢啲在呢，透過今日喺 PAC 嘅審訊啦，我哋翻去呢，亦都係有好多嘅方面呢，係可以積極去跟進。我喺呢度都承諾，同運輸署署長一樣啦，就係會呢極力去幫助專營渡輪營辦商喺呢方面做好佢盤數，亦都呢係可以有得發展，務求令到呢一個我哋香港即係得來不易嘅一個嘅百年老店呢，係可以繼續發光發亮啊！好，係唔該，繼續。其實唔該主席，其實我就好開心係聽到局方係有呢個嘅諗法啦，因為我哋真係嚟緊係步向一個，我哋係一個有為政府咧，其實係應該係做更加主動嘅一個方嘅。我只係擔心即係因為呢個係一個營辦商，佢接咗我哋呢個咁嘅要求咧，佢係幫我哋經營呢樣嘢，而我哋跳得太深咧，幫佢諗埋點樣做生意咧，其實可能會係分散咗你哋嘅即係同事嘅諗法。我哋可能要更加集中係諗翻點樣去監管佢哋做得更加好，呢一方面可能反而先係我哋嘅主責咯。即係幫佢諗生意固然係好嘅，但係就唔好跳得太過深喺呢個位。我想提翻少少咧，就係頭先局長有提嘅咧，就係我哋對呢啲嘅企業咧係有咁嘅理念啦，嚟緊係一個長期15年嘅一個營運去做啦。我頭先嘅建議其實只不過係希望，如果我哋可以將呢啲嘅合約咧，可以有啲
拆分一啲嘅 KPI，令到一啲嘅大企業咧，其實好多大企業都係嘅。當佢接你張單嗰陣時，佢諗住呢個只係個碼頭嘅營運嘅啫，佢就未必會放一啲係諗生意嘅人喺入邊嚇。咁所以咧，佢最後尾做出嚟嘅效果，可能我哋俾好多 KPI 佢，佢哋唔係嗰間大企業大集團入邊冇咁嘅人，只不過佢係同你因為傾呢個合約嗰陣時，佢以為只係放一啲船嘅營運嘅人落去，所以佢嗰批人咧係唔識做生意。所以點解我頭先提嗰個概念，希望局方嚟緊可以考慮咧，就真係喺呢啲位度拆分咗啦，令到之後啲 KPI 係可以每一 part 咧，佢哋真係擺啲啱嘅人入去咁樣咯。咁另外咧，即係如果我覺得可以局方嚟緊可以有一啲跨局嘅一啲協作咧，我相信可以對成個碼頭嘅一個營運有更加好嘅影響咧，值得去考慮嘅咧就係一啲我哋而家香港講緊城市經濟啊嘛。咁但係其實我哋有冇好好利用呢啲嘅票尾嘅生態圈？譬如我哋有好多唔同嘅 concert。好多嘅即係演唱會好唔同嘅大型嘅活動，呢個活動咧，如果同我哋一啲嘅船，如果局方有啲跨部門跨局嘅協作咧，可能已經可以推一啲唔同幾日嘅套票嚇，將佢連埋嗰個嘅唔同嘅一啲嘅 concert 一齊bundle出去賣嘅話咧，咁成件事所得出嚟嘅效果，可能喺非票務收入嗰度咧可以提高，因為其實2.29嗰度講咧，其實所有呢啲嘅 non-fare box 嘅 revenue 咧，其實係希望可以用嚟減輕我哋嘅票務嘅即係個票價增長嘅壓力嘅。咁所以真係希望我哋可以喺呢一方面度咧有更加多局方，雖然我知道跨部門跨局嘅協作係難啦，希望可以有多啲嘅呢方面有為政府嘅一啲嘅進展去做嘅，咁啊希望局方可以考慮下，唔該。好局長有冇回應？好啊，或者簡單回應下多謝李議員嗰個提議，同埋咧亦都係提醒咁，但係咧其實專營渡輪營辦商咧，其實佢哋都雖然佢個團隊未必有齊晒咁多專家，咁但係咧佢哋我亦都好開心聽到咧，佢哋已經聘請咗專業嘅廣告公司去統籌各個碼頭廣告板嗰個租用。另外咧，佢哋亦都有主動去接觸咧，係一啲活動主辦方利用碼頭空間一啲好似套餐形式咧，去招攬一啲非票務收入。咁部分嘅營辦商咧，佢哋甚至會聘用一啲代理公司，專門去幫佢處理做活動策劃同埋廣告嗰個招商嘅。咁第二方面咧，就提及到喺同其他嘅政策局。係可以大家會有一個嘅聯動咧，咁其實我哋正咧就係會亦都有聯同係發展局嘅，發展局嗰方面咧佢哋都有好幫手啦，亦都咧會係喺包括譬如係如果運輸署佢哋需要主動聯絡其他啲部門，建築署啊、機電工程署啊咁樣咧，咁都會咧係喺呢一方面咧係佢哋有不時去聯絡發展局。同埋政府產業署啊，呢啲相關嘅部門咧，一齊咧係做協作。咁所以嚟緊咧，署方成立嗰個專責小組嗰個平台去加快處理咧，喺呢一方面咧，我哋都會參考剛才議員嘅嗰個提議啦。喺呢一方面咧，係能夠涉及到嘅相關嘅或者局或者係部門咧，都可以咧，我哋邀請佢哋咧係派員加入，以至到去做成件事嘅。多謝主席。